客人咧，佢個後院咧個木地板咧，佢係有啲日久失修，咁啊霉晒㗎啦！你睇下呢度呢啲位置咧，咁啊需要更換嘅，因為環保嘅原因啦，咁啊有啲舊嘅木板喺度，咁陣間咧我就會將佢界成佢需要嘅長度啦，咁我去同佢進行呢個更換嘅。因為咧呢條木咧本身係舊木嚟嘅，咁佢要上漆咧，咁啊最好表面咧就一定要做一個打磨，先至可以食得住啲漆油嘅。個木地板嗰度咧，亦都同佢做咗一個修復㗎啦。咁啊，今日油咗一浸啦，咁啊，我後日會再嚟嘅時候。